好啊，有聲真係好啊！弟兄姊妹平安，感謝神，今日朝頭早我哋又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可以一齊嚟到敬拜，一齊嚟到學習。當我哋講到關係嘅時候呢，想大家諗一個問題啦。教會裏邊最難相處嘅人係邊個呢？你唔使岌頭，都唔使笑，都唔使有咩反應啊！你都唔使回應我。咁你諗到之後呢，都唔使同你隔離嘅人講㗎嚇。其實唔止係教會裏邊，喺家裏邊，我哋最難相處嘅人係邊個呢？自己。喺社會裏邊最難相處嘅人又係邊個呢？喺我哋嘅職場裏邊，我哋嘅公司裏邊，我哋嘅學校裏邊，我相信我哋都有遇到，或者我哋都有見過好難相處嘅人。但係你又要同佢相處喎。可能最難相處係我哋自己，但係你又冇可能結束自己嘅生命。可能有人揾唔到出路嘅時候，佢就結束咗自己生命，因為佢唔知道要點樣同自己嚟到相處。當人不能同佢嘅妻子或者丈夫相處嘅時候，佢就會離開或者離婚。其實保羅都知嘅。喺保羅嘅時代，你覺得保羅會唔會遇到好多好難相處嘅人呢？每一個時代都有。我覺得我哋嘅時代係越嚟越難相處。點解？因為大家都同 AI 講嘢，都唔同人講嘢㗎啦。所以喺第3章第13節，頭先我哋都讀過。當我哋喺基督裏邊嘅時候，當我哋講到關係嘅時候，保羅提醒我哋：倘若這人如那人又嫌隙，啱唔啱啊？哇！呢個字我真係要練習嘅一次嚇，因為同中文係完全你估唔到嘅。中文係嫌隙，但係廣東話係嫌隙。完全係冇啦冇冷係嘛？咁樣講。咁其實呢度講嘅唔係話萬一不幸我哋有摩擦，佢唔係淨係講咁樣，佢係同我哋講，假設真係有摩擦發生，係真係會發生嘅。人與人之間，我哋真係會發生嘅，我哋會有摩擦嘅，我哋會好難相處嘅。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連我哋自己做嘅一啲決定，我哋可能都唔願去接受我哋自己所做嘅決定。教會唔係一個完全人嘅俱樂部。我記得我以前都有同大家講過，教會唔係一個完全人嘅俱樂部，係一個蒙恩罪人的群體。或者有一啲人講，其實教會係一間蒙恩罪人嘅醫院，因為我哋都帶着好多嘅傷痛，我哋都帶咗好多嘅絕望，或者我哋帶咗好多嘅挑戰同埋困難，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我哋希望喺神嘅面前，喺神嘅話語裏邊，或者弟兄姊妹嘅團契裏邊，弟兄姊妹嘅關懷同埋互相嘅呢個互動嘅裏邊，我哋可以得着愛，我哋可以經歷神嘅愛，我哋可以得着力量，而可以繼續行我哋人生嘅道路。所以前面我哋睇到喺歌羅西書，我哋之前講到嘅第1章、第2章或者第3章嘅前一個部分，保羅講基督是誰？保羅講基督成就了乜嘢？但係嚟到3章第12節開始，佢就將嗰個鏡頭咧拉到我哋生活裏邊好真實嘅地方，我哋嘅家庭、我哋嘅教會、我哋嘅婚姻、我哋嘅孩子、我哋嘅仔女、我哋嘅工作，我哋喺社會裏邊每一日都要面對嘅人。我哋嚟到教會，
我哋同基督徒嘅朋友喺埋一齊嘅時候，我哋都希望喺呢個群體裏邊，我哋可以彼此嚟到鼓勵，彼此嚟到扶持，因為我哋有同一個目標。我哋希望透過我哋嘅生命，別人可以睇到耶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佢哋有機會可以聽到福音。福音如果唔能夠改變我哋嘅生活，咁佢就淨係理論。但係我哋感謝神，神俾我哋一本聖經，聖經裏邊嘅話語都係活着嘅。2000年前點樣活着，點樣真實嘅喺門徒或者喺保羅佢哋嘅身上，佢哋咁樣嘅經歷到今日2026年8月23號，我哋讀同樣嘅一篇聖經嘅時候，都同我哋而家嘅生活係好有關係嘅。所以當我哋講到神嘅話語要點樣幫助我哋，或者耶穌基督嘅生命要點樣幫助我哋重塑我哋嘅關係，唔單止係同神嘅關係，同人嘅關係。問題就係我哋應該如何嚟到相待呢？好難相處嘅時候，我係咪放棄呢？好容易相處嘅時候，我係咪當着理所當然呢？我哋由12節到17節，我哋要睇喺教會裏邊，我哋要點樣相待。其實好重要。我哋喺教會裏邊，因為我哋都係蒙恩的罪人，所以我哋都係靠着神的恩典，我哋彼此嚟到相待。第二，第18到21節，喺家中我哋要點樣相待？我哋有冇喺我哋嘅家規裏邊係有福音嘅存在呢？好多時候我哋嘅家規裏面都係點啊？入門要叫大人係嘛？要稱呼爸爸媽媽，或者食飯唔可以講嘢嚇，有好多嘅家規。但係我哋嘅家規裏邊有冇福音呢？第三章22節到4章第1節，喺職場裏邊我哋要點樣相待？其實我哋都講，我哋最重要嘅工作就係敬拜神。但係我哋每一日生活，神俾我哋喺唔同嘅崗位裏邊嚟到可以嚟到見證佢，都可以有生活嘅能力。其實我哋嘅工作就係敬拜。所以你哋睇到第一個重點啦，在教會裏邊相待，穿上恩典的衣袍。第12到17節。呢度講到你們即是神的選民，聖潔蒙愛的人。其實講到選民、聖潔蒙愛的人，當時由保羅喺佢哋嗰個時代裏邊咧，對以色列人嚟講，呢個選民、聖潔蒙愛的人，淨係屬於佢哋以色列人嘅。因為猶太人佢哋好有優越感，覺得我哋係神嘅選民。所以我哋係蒙神嘅愛嘅，因為神將最好嘅賜俾亞伯拉罕，同佢立約，所以以色列人喺嗰個立約嘅裏邊，佢哋好有優越感，就覺得我哋係神嘅選民，我哋係聖潔，我哋係蒙愛的人。但係冇唔記得保羅喺寫哥羅西書嘅時候，呢一段說話係同邊個講㗎？係同外邦人講嘅，係同外邦人講嘅。所以有時候我哋要記得我哋嘅身份在前，我哋嘅行為在後。身份好重要，但係我哋嘅行為更加重要。我哋係神的兒女嘅話，我哋有冇活出神的兒女應該有嘅行為同埋言語嘅？同埋我哋嘅能力呢？有嘅人有身份，但係佢唔願意活出個身份裏邊應該有嘅責任
同埋佢嘅行為，就好可惜。保羅話：我哋要穿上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同埋忍耐。唔知今日朝頭早我哋起身嘅時候呢，有冇人係着上憐憫㗎？或者一早起身就已經着上忍耐呢？或者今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我哋有冇穿上我哋謙虛的衣袍呢？其實我哋唔係 AI 咯，AI 都冇辦法幫你着衫啊，係嘛？我哋都要去到個衣櫃裏邊啊，可能有啲可能女人可能就即係可能耐啲啦，要揀好多衫啦。咁可能男士們咧就好快嘅去到啊，因為都係一樣顏色噶嘛，所以邊件都係一樣噶嘛嚇。但係我哋都要有個動作咧，係去到我哋嘅衣櫃嗰度之後，我哋要揀，我哋要着邊一件衫。我哋唔可以光碌碌咁樣行出街噶嘛。所以我哋每一日我哋做基督徒嘅時候，我哋行出去見到人嘅時候，有時候我哋都冇穿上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忍耐，我哋就行出去面對呢個世界。我哋可以點樣嚟到同人相待呢？我哋要同人建立關係嘅時候，我哋都唔係光碌碌咁樣同人哋建立關係㗎。每一次如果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或者夫妻仲記唔記得第一次約會嘅時候，你係點樣打扮嘅呢？你點樣都會執事正啲，因為我哋要去約會，我哋要同我哋呢一個我哋心儀嘅人，我哋要去同佢相待。但係當每一日我哋行出去同我哋屋企裏邊嘅人，我哋教會裏邊嘅人去相待嘅時候，我哋其實有時候呢，我哋都點樣啊？是但揀一件啦。但係呢度保羅提醒我哋，我哋要穿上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同埋忍耐。所以今日朝頭早我哋嚟到教會嘅時候，我哋係選擇着邊一件衫呢？最重要嘅一件衫，知唔知係乜嘢啊？就係愛。如果我哋有呢一件衫呢，你每一日着呢，你就着晒全部噶啦。可能你可以有10件愛。愛係聯絡全德嘅，但係呢個好重要。呢個愛不但只係一件衫。佢仲係一個好重要嘅腰帶。我哋着晒所有嘅衫，但係如果冇愛，係會出事㗎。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穿上所有嘅衣服嘅時候，可能淨係一個 obligation， 係一啲我應該做到嘅嘢。但如果我冇最重要嘅呢一件，可能我嘅生命就真係為咗忍耐而忍耐，為咗憐憫而憐憫，為咗恩慈而恩慈。如果有愛，我每一日會好高興咁樣穿上忍耐，我每一日會好高興咁樣穿上恩慈同埋溫柔。第17節提醒我哋，無論做什麼話、說話或行事，都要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喺WhatsApp 裏邊、WhatsApp group 裏邊，我哋點樣回覆人哋嘅信息？我哋點樣喺意見不同嘅底下，我哋可以彼此嘅尊重？或者我哋可以一齊尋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同埋判斷的能力，可以知道邊一啲嘅意見真係可以幫助到弟兄姊妹，或者邊一啲嘅意見係會破壞關係。合一唔係靠制度嚟到維持嘅。如果合一可以靠制度嚟到維持，
咁我哋每一日着上忍耐同埋恩慈或者其他嘅呢啲屬性嘅時候，淨係為咗維持生活。我哋可以合一係因為神嘅恩典，因為佢嘅愛喺我哋嘅當中，因為佢哋恩典，我哋可以體驗佢嘅愛，我哋可以用主耶穌基督嘅愛嚟到活出彼此相愛、彼此接納嘅一個關係。我記得我有同大家分享過呢一位牧師，係台北福興堂劉子俊牧師。佢2016年接手由佢爸爸嘅手裏邊接手台北福興堂嘅時候呢，其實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挑戰。佢哋教會同每一個教會一樣，都有第二代、第三代、第一代，甚至係有第四代，係喺同一個教會裏邊。所以當佢由佢爸爸嗰度接手嘅時候呢，佢話最艱難嘅唔係行政嘅問題，最艱難嘅都唔係講道嘅問題。最艱難係人與人相處同埋相對，即係彼此相待嘅呢個問題。佢曾經講過，有一個主日崇拜裏邊，嗰個領詩要唱聖詩，要唱一首即係聖詩啦 hymns。咁佢哋啲敬拜隊都係比較年輕嘅，佢就覺得聖詩啊，呢首聖詩啊，好似係咪一首新歌嚟㗎？我哋冇聽過。但係嗰個主領因為年紀係比較大啲，佢就話：呢個係聖詩啊，幾百年嘅詩歌啊，你話係新詩？但係因為嗰啲敬拜隊嘅小朋友，佢哋從來都冇聽過聖詩㗎喎。我哋喺沙灘堂，我哋仲有唱啲hymns 啦。但係好多嘅教會喺佢哋教會已經冇唱 hymns 啦，所以 hymns 對呢啲年輕人嚟講係新嘅詩歌。但係對啲比較有啲年紀嘅，我唔係講大家，講我自己嚇，我都好唱 hymns 㗎。咁對我哋嚟講係好舊同埋好有意思嘅歌。佢話就係因為唱歌唱邊首詩歌，哇，都出現咗問題。所以佢話呢個係要彼此學習。所以佢今年啱啱博士畢業。咁佢博士論文嘅佢嘅論文嘅題目咧就係教會中誇大如何同心侍奉，就係用台北福興堂作為一個例子，咁就寫咗誇大如何同心侍奉。喺佢嘅論文裏邊，佢就寫咗一個好重要，佢話年長的要放手，年輕的要尊重。其實就係誇大彼此尊重、彼此信任。要年長嘅放手，係要對年輕絕對嘅信任；但係要年輕嘅尊重，年長嘅都要絕對嘅有信心。所以其實呢個係真係功課嚟㗎，呢個唔係一個論文嘅題目㗎咋，都唔係一個論文嘅論題，係一個真實喺我哋教會裏邊。我相信喺沙登堂都一樣，每一個教會都一樣，我哋都面對住誇大如何一齊侍奉、彼此相對嘅問題。我有同佢講，我話你有時間將你嘅 PDF 嘅論文俾我睇一睇啊！我話對我哋華人教會實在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當然佢都寫咗3本書，呢個如果你哋有時間，我覺得我記得我有介紹過。如果你哋有機會可以睇呢3本書，都係講到誇大點樣溝通。或者今日我哋可以有個功課，諗下一個我哋最難相處嘅人，如果係自己都得。我哋要點樣嚟到去同佢相處呢？長期摩擦的由包容開始，由未解的傷害，我哋由饒恕邁一步。愛唔係一個感覺嚟㗎，愛
係一個選擇。愛唔係一個感覺，愛係選擇。如果我哋有同人有長期摩擦嘅，或者我哋可以，或者同自己有長期嘅摩擦嘅，我哋由包容自己開始。但係我哋靠着自己，我哋做唔到。我哋要靠神嘅恩典，我哋先至可以彼此嚟到相待，甚至係接納我哋自己。衣服不會自己穿上身，我哋要天天選擇穿上恩慈同埋良善，唔係因為合得嚟，我哋先至彼此包容接納，係因為神先包容悅納了我。我哋可以彼此尊重，可以彼此相待，我哋可以彼此包容同埋接納，都唔係因為我哋有乜嘢能力，係因為神嘅恩典喺我哋嘅心上邊，佢先包容咗、接納咗、赦免咗我呢一個罪人，所以我哋先至係蒙恩的罪人。咁我哋嘅生命有冇活出咁樣嘅一個身份呢？不單止喺教會裏邊，喺家中，我哋是否都好重視彰顯基督嘅生命呢？當時候喺羅馬嘅呢個希臘嘅哲學家裏邊呢，基本上咧佢哋淨係對住男人講嘢嘅啫。如果你哋熟悉嗰陣時候，保羅佢所在嘅嗰個時代，佢哋基本上就係對住男人講嘢，所以佢哋就教男人咧點樣管理妻子啊、孩子啊、或佢哋嘅仔女啊，或者佢哋嘅僕人。但係喺呢度，佢第一句就講咩啊？第18節，佢唔係對住男人講先嘅喎，佢係對住啲女人講：你們作妻子的。所以嗰陣時，其實如果喺保羅嗰個時代，佢應該係對住邊個講先啊？你們作丈夫嘅。但係保羅喺呢一個裏邊，佢直接對每一個神所創造的人，佢唔係對住男人，佢係對住神所創造嘅男人同埋女人，嚟到吩咐佢哋要點樣喺家中彼此嚟到相待。因為無論係男女喺神嘅面前都係有尊嚴㗎。佢講嘅每一條喺家中嘅呢個家規，所謂嘅家規嚇，其實都係以基督為根基嘅，係每一個喺家中有權力的人都要負上的責任，同埋應該保守的心態。其實如果總括嚟講，就係兩個好重要嘅字，就係順服。妻子順服丈夫，丈夫愛妻子嘅時候，其實都係順服神嘅教導。所以順服係自願嘅，唔係被逼嘅。相信大家都好清楚，主耶穌順服父神的旨意，願意行上個十字架嘅道路。但係我哋都知道，其實主耶穌都有掙扎嘅，佢都有軟弱嘅時候。但係佢喺神，佢祈禱裏邊，佢得着力量。佢對人嘅愛大過佢自己嘅軟弱，同埋對十字架嘅呢個困惑。佢願意順服神的旨意。其實我哋華人，我哋時常都會講到誤倫，華人誤倫。其實講到誤倫嘅時候，就係要完全嘅順服，完全嘅尊敬、尊重。但係好多時候，華人裏邊我哋講到誤倫嘅時候，係講到傳統同埋面子。
咁個動力係咩呢？家和萬事興。但係我哋諗下喺華人嘅家庭裏邊，當我哋真係做到五倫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家和？我哋係咪真係萬事興呢？因為可能喺呢一咁樣嘅家庭裏邊，所謂真正嘅信服同埋尊重，唔係自願嘅，唔係真係願意嘅，而係被逼嘅。但係喺福音裏邊，我哋嘅終結權威係耶穌基督，佢俾我哋嘅榜樣就係信服的榜樣，犧牲獻上。所以我哋有咩動力要活出福音裏邊咁樣嘅一個愛同埋咁樣嘅一個生活呢？係啊，我哋要感謝神所賜給我哋嘅愛同埋恩典。如果有一日我哋嘅仔女考咗試返到屋企，可能我哋好攰啦，不過佢就好開心，攞住一個85分嘅考卷啦、考試啦，得到85分，咁攞嚟俾我哋睇。我哋第一個反應係點樣啊？哇！你好開心啊，85。我曾經我數學係真係好差㗎嚇，我真係差到真係好差㗎。我曾經攞唔係85分啊嚇，係8冇後面嗰個5啊。我攞咗8分返到屋企，感謝神，我爸爸係牧師。我攞住8分，我俾你睇，係高級數學 F-Maths 啊。我同爸爸講，我就好驚啊，因為我爸爸好即係惡起嚟都係好惡嘅。咁我就攞俾佢8分，因為第一個女啊嘛，所以第一個女第一個考試 Math 8分。咁我就攞俾佢，佢一人睇住我，唔緊要啊，爸爸數學都唔好噶。但係其實後來我先知道我爸爸其實係 accountants 畢業嘅，所以佢數學點會唔好呢？不過我爸爸嗰陣時嘅回覆冇失去志氣，佢俾我嘅唔係因為我攞咗8分，其實我8分我已經好心灰意冷嘅，你知唔知啊？其實成班最高分都係15分嘅咋，係15 over 100。因為我哋全班都係第一次考 Math， 即係都係唔係好好嘅，所以其實我已經好心灰意冷嘅。但係我爸爸佢嘅反應鼓勵我，讓我可以有信心繼續。其實如果佢持續嘅，如果批評我呢，可能8、7、6、5、3、4、2、1，我都可能有攞過嘅。但係嗰一次之後，我慢慢加，最多都係60分嘅咋，我即係60分已經好勁㗎啦。但係佢嘅反應俾我再一次諗到，一個父親或者一個母親或者喺屋企裏邊嘅長輩，當我哋對我哋嘅兒女、我哋嘅兒孫女、我哋嘅仔女回應佢哋嘅時候，我哋係幫助佢哋建立信心，定係我哋會讓佢哋失咗志氣呢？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唔知大家識唔識葉高芳牧師，國際真愛家庭協會嘅一個牧師。咁我啱好上個禮拜呢，就有機會聽到佢嘅講座啦，喺曼谷。咁真愛家庭協會咧，佢哋就要幫助係有聖經嘅基礎裏邊去幫助好多嘅家庭嚟到回復關係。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佢哋係推動將心歸家，享最愛，守住真愛，守住家。咁佢哋喺推動呢一個嘅觀念或者呢一個嘅互動嘅時候咧，佢哋
好常有一個俾人用嘅話就話，沒有任何成功可以彌補家庭的失敗，沒有任何成就可以媲美家庭的幸福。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呢？我哋喺職場裏邊再風光，如果我哋喺家庭裏邊嘅關係破裂，其實我哋嘅人生都唔算係勝利嘅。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因為好多嘅時候，我哋講話都係帶着刺嘅。我哋説話講出嚟嘅時候，我哋冇辦法俾我哋嘅仔女或者俾我哋身邊嘅人睇到婚姻家庭喺主嘅裏邊，我哋係點樣活出嚟嘅。所以作為父母、作為長輩，我哋有責任喺主裏邊教養我哋嘅兒女，點樣喺家中喺聖經嘅原則同埋基礎上邊嚟到彼此相愛、彼此相待。所以頭先我問大家嘅一個問題，我哋喺家規裏邊，我哋有冇將福音嘅原則都擺咗入去呢？家唔係講贏嘅地方。家係活出基督嘅地方，家係活出基督嘅地方。我哋願唔願喺屋企裏邊，喺我哋嘅仔女裏邊，喺我哋嘅親戚朋友面前，我哋願唔願喺家裏邊活出基督呢？唔單止喺教會，唔單止喺家中，我哋職場裏邊，我哋都係一樣。保羅對僕人同埋主人嘅話，佢唔係一個奴隸制啊，佢係宣告一個真正嘅主人，呢一位主人係喺天上嘅。第23節講，無論做什麼都要從心裏做，像是給主做的，不是給人做的。從心裏邊就係喺我哋嘅靈魂裏邊，呢個係原文裏邊佢嘅解釋。喺我嘅靈魂裏邊，我哋係點樣去做？講嘅唔係一個工作量，講嘅一個我哋工作裏邊我哋有嘅品質，同埋我哋每一次工作同我哋嘅同事或者我哋嘅老闆同佢哋相待嘅時候，我哋嘅動機係乜嘢？保羅都有話唔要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討人喜歡的。其實如果我哋白話啲嚟講呢，就係老闆喺度嘅時候呢，特別勤奮喘分，但係老闆一走開，我哋係咪就休息呢？有時候我哋睇啲劇呢，即係老闆喺度嘅時候就係 Excel form 啊，老闆唔喺度嘅時候就係咩啊 Facebook form 啊。係嘛？但係唔好唔記得，如果我哋係基督徒，我哋真正嘅老闆係一直睇住噶，佢唔使 CCTV 噶，佢全天候睇住我哋係點樣工作、點樣生活、點樣侍奉。第4章第1節，我哋一齊讀嚟好嘛？嚟1、2、3，你們主人的要公公平平的待僕人，因為知道你們也有一位主在天上。我哋會唔會真係記得，當我哋同我哋下屬、同我哋嘅老闆嚟到，同我哋嘅客戶、同你嘅客，或者同我哋 customer， 或者同我哋嘅下屬嚟到溝通嘅時候，我哋係咪淨係注重佢嘅 KPI？ 係咪注重佢今年可以幫公司帶嚟幾多嘅利益？作為一個基督徒嘅老闆，我哋係咪都會關心佢嘅生命嘅成長？更重要嘅，我哋會關心佢嘅救恩。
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一對嘅夫婦？我喺上個月喺華福大會裏邊聽到呢一個見證，佢係新加坡嘅一對夫婦，叫 Rudy and 寶燕。佢哋其實曾經獲好多國際大獎，佢哋係一個建築師嚟嘅，係建築師。咁喺佢哋事業最巔峰嘅時候咧，佢哋兩個人，佢呢對夫婦咧就寫起咗8萬年薪嘅一個好舒適嘅生活。如果喺新加坡咧，你哋會睇到好多佢哋建築嘅，其中一個就係Marina Bay， 佢哋都有份參與建築嘅。但係因為Ukraine 嘅Ukraine 佢哋打仗嘅時候咧，佢就睇到我哋嘅人民係點樣嘅生活。佢哋就話：我哋作為建築師，我哋可以幫佢哋做啲乜嘢？所以神就感動佢哋去到烏克蘭。你睇住佢哋着住嘅係避彈衣嚟㗎。佢哋有好多嘅生命見證。但係嗰陣時咧，點解佢哋會做呢件事？係因為佢哋睇佢啲烏克蘭人同佢分享，佢話：我哋唔驚打仗，我哋唔驚炮彈，因為炮彈最多都係炸死我哋，好快就生命結束。我哋最驚嘅係冬天嚟到嘅時候，我哋係凍死，因為佢哋啲屋都俾人炸晒，冇屋可以住，冇瓦遮頭。我哋最驚嘅就係冬天要嚟嘅時候，我哋嘅仔女會餓死，會凍死。所以當呢對夫婦佢哋聽到呢啲人嘅呼求嘅時候咧，佢就祈禱：主啊，我哋要點樣做？由嗰陣時到而家，佢哋建咗500幾間嘅所謂你睇到嗰啲好似 container 咁樣嘅屋仔啊。佢哋建咗差唔多500幾間，俾 Ukraine、俾烏克蘭嗰度嘅即係戰爭裏邊又受影響嘅人，特別係婦女同埋小朋友，又可以住嘅地方。真實見到佢哋嘅見證嘅時候，真係好感動，因為好多時候佢哋為人哋做嘅嘢，佢哋其實嗰邊嘅人其實唔係好接納嘅。一開始嘅時候，佢話佢曾經有一次去到其中一個社區嘅時候，佢一入去就俾人不斷咁樣指住鬧，仲有一啲人咧要攞嘢打佢哋，因為佢哋睇到外國人嚟到佢哋當中嘅時候，佢就好嬲，因為係你哋整到我哋嘅成個國家破碎，點解你哋要嚟？但係佢不斷喺嗰個當中好混亂嘅當中，就同佢哋講：耶穌愛你哋，耶穌愛你哋。到最後呢啲人同佢道歉嘅時候，其實我哋唔係真係要打你嘅，係因為我哋心裏邊太多嘅憤怒同埋憂傷，同埋我哋好擔心我哋嘅兒女嘅安全。但係當佢知道呢一對夫婦係全然奉獻嚟到幫助佢哋嘅時候，神為佢哋開咗一條嘅道路，同埋神都俾佢哋喺佢哋本來嘅職場裏邊，都睇到神點樣用佢哋嘅專業嚟到幫助呢一啲烏克蘭人。而家佢哋係攞咗烏克蘭就俾咗佢哋 permanent residence， 讓佢哋可以繼續嚟到幫助當地嘅人。我哋嘅信仰同我哋嘅職場、我哋嘅專業係咪可以掛鈎嘅呢？喺呢個見證裏邊，我哋知道可以。我哋每一日開電腦之前，我哋會話：主啊，呢份工作係你俾我嘅，呢份工作係你要我喺呢度嚟到服侍你嘅。我哋會唔會祈禱求主幫助我哋呢？我哋嘅老闆會即係放工啦，但係我哋嘅主佢係不打盹也不睡覺。所以我哋工作要由心裏邊做，要由我哋嘅靈魂裏邊做，因為我哋唔係做俾人睇，我哋係做俾我哋天上嘅父嚟睇。所以弟兄姊妹，保羅提醒我哋，我哋要喺教會裏邊相對，
我哋彼此都係領受恩典嘅人。我哋喺家中相待嘅時候，冇唔記得要將福音活着我哋嘅家中。當我哋喺職場裏邊，我哋嘅工作就係敬拜，我哋要求神點樣使用我哋喺職場裏邊嘅崗位，我哋嘅專業，我哋嘅工作嚟到榮耀佢。求主幫助我哋喺基督裏邊，我哋先至可以真正嘅重塑我哋係與人與神嘅關係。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係愛的源頭，你係願意與我哋嚟到有關係嘅主。求主幫助我哋喺你嘅話語裏邊，讓我哋喺教會中